今次呢個高鐵考察團咧，其實都收穫好豐富嘅。咁除咗話我哋可以見到好多即係參觀好多有文化意識啦、有歷史嘅地方之餘咧，亦都最個重點項目就係我哋去到城東中學啦，同埋華僑大學啦，去做一個參觀。咁都真係收穫滿滿嘅。咁城東中學亦都見到佢哋大家一個姊妹學校嗰個接款待啦，同埋都感受到中學方面佢哋嗰個嘅 passion 啦。咁另外華僑就更加好豐富啦資訊，咁俾咗好多資料我哋啦，咁令到我哋都理解咗好多，同埋一啲嘅申請即係港生申請方面嘅資料咧，咁令到我哋都收穫好滿足。咁呢不枉此行嘅啫。咁今次啦嚟到呢個交流團啦，俾我嘅感覺就真係大開眼界啦。第一啦，首先睇到兩所嘅學校啦，中學同大學啦，佢嘅教學啦，再加上就遇到我哋自己學校嘅舊生啦，亦都同佢分享翻嗰個心路歷程啦。再加上咧每一個景點啦，都令我大開眼界，就睇到好多非文物嘅遺產嘅嘢啦，亦都同埋再加上認識到好多唔同嘅家長咧，嚟自唔同嘅年級啦，一齊度過咗呢個咁開心嘅旅程啦。大家好啦，我係5D 班嘅黃宇峰。我今日咧就我哋已經完結咗呢一個泉州姊妹學校嘅考察團。呢一個考察團令我學到好多嘢，係書冇嘅知識，仲有可以令我增廣見聞，了解翻我 Form 2未學過嘅中史知識，例如鄭和下西洋令我品嚐到更加多嘅美食，了解學校美好嘅一面。